跟住落嚟咧就會轉個彎啦，咁睇下定唔定咯喎。好啦，轉完呢個彎之後，感覺點樣咧？比之前紮實咗少少嘅。OK， 紮實咗啲即係起碼而家冇咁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啲位啦，有冇改變到啊？呢啲就冇之前咁咩咯。之前就一過呢一搏咧，佢又跳得好犀利。係，即係有幫助到個累震嘅效果嘅。淨係換一套 Best 彈弓用翻原裝避震機已經有呢個效果㗎啦。對於着重舒適性嘅用家嚟講，呢個就係佢哋嘅好選擇啦。呢部呢就係豐田嘅 Loa 80係 Hybrid 嚟嘅。如果你都係呢款車嘅，推薦你安裝啊！歡迎查詢 WhatsApp 63409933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